嚟到小豬頻道。琴日咧即係收到一個留言啊，佢唔知係咪叫做 Nelson 啊？我唔知係咪。咁你琴日留言，你話狗噏，其實我唔係好明你咩意思啊？狗噏我未聽過。如果可以，你可以解釋俾我聽。但係我斷估咧，可能你話我亂噏啊。咁你話英國人做工租屋一定要有 passport，喺英國工作同埋居住嘅權利，我都想回應翻你先啦。喺呢度對唔住，可能我琴日解釋得唔清楚喺上條片。咁其實我就係想講咧，英國人意思即係話咧，喺本土出世嘅。佢哋咧每個英國人喺呢度出世都會有一個好似我哋香港咁樣有一個出世紙嘅。嗰個出世紙咧，但係冇相嘅。咁所以咧，點解我話好多人就冇 passport 咧？因為佢哋譬如揾工啦，好似我老公咁，我老公係100% 係英國人嚟嘅。咁紅鬚綠眼嗰啲。咁樣咧，佢揾嘢做咧，咁有時咧佢就會係淨係攞嗰個出世紙去揾嘢做嘅啫。咁有啲公司咧佢係接受嘅，但係有一啲咧佢係唔接受嘅。咁佢就需要咧你嗰個出世紙加埋你嗰個車牌。點解個車牌係我話差唔多好似 ID 卡咁樣，即係好似身份證咁樣咧？因為上邊咧有晒我哋所有嘅資料啊，例如咩咧？有相啦，有我哋地址啦，咁我哋嗰個車牌號碼咧唔同香港得一個 number 咁嘅。我哋嗰個車牌咧我都唔記得啦，但係我記得係有。咁譬如我老公佢個串法係8個字母嘅，咁我嗰個車牌咧會包括一啲數字同埋包括我老公嗰個名咧，因為我結咗婚我就轉咗我嗰個會唔會好亂啊？即係轉咗我自己嗰個姓啊，係要跟佢姓啊嘛，係咪？咁所以嗰個車牌咧都會係有我前邊嗰個串法咧，再加一啲 number 咁樣嘅。我就唔知你哋嗰啲車牌係點樣。我嘅車牌咧就係我嚟咗差唔多20年嘛。我以前咧嚟咧我唔使再考㗎，而家聽講好似話要再考。咁咧我就嚟咧，我老公即刻同我換咗英國嘅車牌，咁我就揸到而家，咁我就唔需要另外去考。唔知你哋如果係你可以update 翻我嘅資訊，因為我唔係好清楚你哋即係新嚟嗰啲咁樣啦。咁所以就係話咧，基本上英國人喺呢度出世，佢就有一個出世紙。咁譬如你話老一代嗰啲冇又唔揸車咁點咧？咁政府咧佢因為佢有一個年期嘅限制咧，可能就唔需要去 check 佢係即係嗰個車牌啊，因為佢冇車牌，佢點樣可以證明佢嘅身份啫？但係佢有出世紙嘛，有記錄有成㗎。咁但係我哋呢一代啦，咁你去揾嘢做咧，唔係一定要 passport 嘅。我好正如我所講啦，我老公揾嘢做，咁我有時 agent 會問佢你係咩國籍啊？咁佢話佢係喺呢度出世嘅英國人。咁咧嗰邊咧有時佢會接受淨係呢個出世紙嘅，但係如果有一啲 agent 咧比較大啲嘅公司啦，佢就需要你咧出世紙再加埋嗰個driving license，就係呢個車牌咁即係話出世紙加車牌你先可以有一啲工咧先可以去做，因為有啲公司堅持咧一定要有相證明啊嘛。如果唔係嘅，你就要有 passport， 即係正如你講啦，即係要有 passport 咯。但係真正嘅英國人咧喺呢度出世嘅咧好多都係冇 passport 㗎，真㗎。我唔會呃你哋嘅，即係我係實質係咁樣。因為我自己咧，我嚟咗差唔多20年啦，係咪？喺我個圈子裏邊咧，我係冇中國人嘅朋友㗎。我除咗香港嘅親朋戚友之外咧，我喺呢度，因為點解咧？我老公係英國人，
咁我哋返教會咧都係英國人嘅教會嚟嘅，咁所以我啲朋友咧，咁我奶奶又係英國人嚟㗎嘛，咁所以我四周圍咧，我都係即係冇中國朋友㗎。以前咧頭幾年嚟嗰陣時咧，我就返中文教會啦。咁但係我覺得好複雜啦。咁後尾我就都跟咗我老公返英國人教會，因為咁跟住之後我就冇同佢哋聯絡，所以我而家所以你話如果係中國人，譬如你哋香港嚟嗰啲，我就唔係好熟㗎，真係唔係好熟㗎。我講嘢唔會即係有嗰樣要講嗰樣嘅。唔可以係亂講㗎，所以我就將我知道嘅，咁我好想即係喺我十幾廿年裏邊咧，知道嘅嘢咧，都好希望同大家去分享啦。有啲細節嘅嘢咧，可能你哋即係我同我老公即係日對夜對，咁我經歷好全部啲嘢都係佢哋英國人做嘅嘢咧，咁可能同你哋嗰啲有少少分別，咁所以我就想係講出嚟啊嘛。咁你話一定要 passport 唔一定要 passport 㗎。英國人佢如果佢有呢度嘅出世紙，再加嗰個車牌，正如租屋一樣啫嘛。你租屋佢就話你嗰個 driving license 咧，可以證明你嘅身份，但係唔係一個 legal 嘅 document 嚟嘅。所以咧你一定要，譬如你去租屋啦英國人。你一定要有嗰個 driving license 啦，再加埋嗰個出世紙，咁你先可以租到屋㗎。或者好似你咁講啦 passport， 咁passport 當然係好即係最好嘅證明啦。但係喺英國呢度咧，好多佢哋因為如果佢哋唔打算出國咧，佢哋唔會去攞 passport 啊。即係我老公都係最近先係攞 passport 啫嘛，係咪？咁佢都幾廿年啦，係咪？從未攞過 passport 嘅，係最近先至。即係我哋因為諗住去歐洲旅行啊嘛，所以就先攞定先。因為點解佢以佢嘅 concept 嚟講，佢自己覺得，喂，成百磅喎，有百幾磅。咁樣你等10年，如果我唔去嘅，咁我咪又嘥咗百幾磅。咁佢哋可能就係個 concept 就係咁。就唔同我哋香港人咧，成日都去旅行啊嘛，去泰國去菲律賓好平啊，台灣、韓國周圍去，係咪？佢哋呢度唔係㗎，淨係你喺英國去旅行都已經有排你去啊，即係所以咧，佢哋好多，但係都我識好多，佢哋都會去歐洲旅行嘅。近近地啦，譬如4日好似咁，我有個姊妹咁去同佢老公，可能佢又同我講下個月咧會去嗰個荷蘭睇嗰啲 tulip 叫乜嘢啊 tulip 死啦，我唔記得叫乜嘢添，即係嗰啲花即係下個月咧開得好靚嘅。佢講我又心喐喐，我都想去，係咪？因為即係荷蘭好近我哋嘅。我45分鐘嘅飛機咧就到嗰邊啦。因為嗰陣時我返香港，我都曾經試過喺嗰度停，然後再轉機返香港咁樣嘅。咁樣其實喺呢度去好多國家都好近啦。譬如法國譬如你住倫敦嘅，好似可以搭嗰個咩 Star Train 定唔知乜嘢啦，火車可以去到。咁咧之前咧有另外一個教會嘅牧師，佢兩夫婦咧就邀請我哋去嗰個 Cyprus 去旅行。我聽到我好驚我唔係好想去因為真係好似好危險咁樣。後尾佢哋都去咗成個禮拜。咁佢嗰個牧師就係North Island 北愛爾蘭係咪中文我唔知係咪？咁咧佢哋就話下次咧，如果係翻去。即係嗰個牧師咧，就係喺嗰邊過嚟嘅。咁佢就話：如果第日翻屋企咧，就可以帶埋我哋翻去北愛爾蘭度行下。咁佢話好近嘅，喺個 Liverpool 嗰個利物浦嗰邊咧就搭船啦。我就唔知啦。即係如果係去先至，咁我哋去愛爾蘭嗰邊就唔需要 passport 㗎。即係好似搭火車咁，即係好似搭船咁樣可以去到嘅。咁所以咧，我今日都想即係
可能我講嘢啊，即係一嚿嚿啊。咁咧有時咧解釋得唔清楚，咁唔緊要嘅，你哋有咩都可以留言。咁但係我即係有好多因為我平時咧我就好即係冇中國朋友咧，咁我而家咧我都好開心㗎。喺舊年12月開始，我開咗呢個頻道，起碼我能夠講多啲嘅廣東話。但係咧最初啊好唔習慣咧，咁啊有時啲字咧我又唔記得點寫啊，又即係有時講咧可能諗啊嗰個腦諗得唔夠快，咁啊有時一嚿嚿咧都好希望你哋係原諒嘅。我而家都慢慢去學習係講即係好啲咯咁樣。今日咧咁啊 Nelson 咧，如果你有咩問題都可以再留言俾我嘅，唔緊要嘅，大家可以研究下，因為我嚟咗咁耐咧，香港嘅嘢我可能我唔係好知道咯。咁所以，但係如果你話本土嘅或者鬼佬嘅生活習慣，英國人嘅鬼佬嘅生活習慣咧，咁我都可以即係知道嘅，可以話俾你聽。唔知道即係唔咩啦嚇。咁正如即係好似租屋啊、揾工啊，咁就話一定咧要有呢個出世紙啦，再加嗰個車牌。另外咧有 passport 當然好啦，係咪？如果冇 passport 嘅佢哋都會係接受呢兩樣嘢㗎。咁其實 driving license 咧我都試過，因為我銀行嗰度啦，我開嗰陣時咧我就係用 passport 開嘅。咁開咗之後有咩問題咧？我就咁樣俾嗰個車牌佢哋咧，佢哋都 OK 㗎，但係冇車牌佢就唔得啦。即係佢哋就稱我哋叫做，無論我係幾廿年啊或者乜嘢咧，佢哋會叫我哋做英籍華人啊。所以咧，因為我哋冇出世紙嘛，冇出世紙咪變咗即係佢有時咧有啲好 legal 嘅 document，即係俾你哋填嘅時候咧，我唔知會唔會你哋申請定居啊或者永居即係嗰之類咧，會俾你填咧填你即係以前嘅國籍啊，或者即係其他啊，又問你膚色啊，即係好多樣嘢㗎。喺裏邊都會問得好清楚咁樣咯。咁所以咧，我覺得講你話人有人話即係俾人歧視我就嚟咗成20年，我就冇咁嘅感覺。咁因為佢哋英國人有好多都係好 nice 嘅，佢哋成日都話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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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實可能佢心裏邊係覺得唔好嘅，但係佢哋個口咧係好禮貌嘅，成日都話好啊好啊好啊，冇問題冇問題冇問題，即係咁樣咯。咁所以即係喺呢度咧，咁好多嘢要習慣咯。咁如果你哋係香港嚟嘅咧，第一樣嘢就係嗰個天氣啊！天氣你哋一定要係即係習慣咯。我都正如我所講咯，一日四季。行下有落雨，行下又好太陽。今日咧就太陽好好啊，但係都係得2度啫。咁因為唔同地區咧嘅嗰個度數啊，好似咁啊 Scotland 咧嗰邊會凍啲咯。咁所以咧，咁其實英國咧係分咗幾笪地方嘅，係四笪地方。點解叫做 United Kingdom 咧？United Kingdom 即係意思咧。有4大地方，好似菲律賓咁樣，佢有個 S 噶嘛。咁即係話咧，菲律賓係千島國啊。咁佢哋即係好多個島咧組成。咁呢個英國咧都係㗎。咁呢個題目咧喺 Life in UK 咧都會問嘅。咁咧係包括咩咧 ？England 啦，England 另外 Scotland、Wales 同埋呢個 North Island 四個地方。屬於 United Kingdom， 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都 Life in UK 嘅題目嚟嘅。咁咧我哋今日咧去咗 tip 啊，唔知你哋有冇嘢知唔知咧 ？tip 係咩咧？我哋平時咧嗰啲垃圾桶啊，咪綠色嗰啲好大個嗰啲咧咁我哋呢度咧就係2個禮拜先嚟收一次嘅。咁譬如有啲大嘅嗰啲 box 啊，或者其他咧，佢唔收㗎。咁所以咧，譬如我哋有電器啦，有乜嘢要抌啦，又係俾嗰個 charity 啦，咁我哋都會去嗰個 tip 嗰度咧。tip 係乜嘢咧？係一個好乾淨嘅地方嚟嘅，但係擺垃圾
嘅，但係佢分晒類啊咁樣嘅，好乾淨嘅。唔係想象中嗰啲垃圾房咁肉酸嘅，但係個地方好大嘅。咁因為俾你抌啲嘢，但係分晒類嘅咯，譬如塑膠啊、紙盒啊咁樣各樣佢都係分清楚嘅。咁咧就另外咧，譬如我上次啦換咗個雪櫃啊嘛，嗰個雪櫃好大個雪櫃。咁咧佢哋點樣抌咧？佢哋唔自己抌唔到噶嘛，係咪？私家車點知道啊？咁咧我哋就可以咧打電話或者上網 book cancel 啊。佢哋叫人嚟收嘅，但係你要俾錢咯。我上次抌嗰個雪櫃咧，好似成2個禮拜先嚟收啊。咁啊你上網 book 完之後俾錢，好似上次我俾10磅佢有規定嘅，唔知俾幾多錢咧，你可以收幾多件嘢咁樣嘅。但係咧，我擺喺門口咧，隔離鄰舍都問我幾時先收。咁你冇辦法㗎，因為佢即係 cancel 都 book 好耐㗎，有時2-3個禮拜先嚟，係咪？咁所以咧，同香港亦都係有分別咯，即係掉垃圾嗰啲嘢。咁同埋揸車咧，呢度啲人咧，冇耐性㗎。我好記得上次咧，我喺路口嗰度啊嘛，等緊嗰啲出路口啊嘛，係咪？你小路出大路係咪要等啊？等人哋啲車過咗，嗰個後邊嗰個鬼佬咧搏命喺度嗶嗶巴巴喺度咧，喺撳嗰個安，叫我行我點行啊？前面有架車過緊，你行唔到噶嘛。後尾咧佢就兜頭咧過我嗰度咧，跟住喺度講晒粗口啊，有手勢咁樣。呢度啲人揸車，尤其是咧揸嗰啲 Audi 啊、BMW 啊。嗰啲個 Volkswagen 啊，嗰啲人咧揸嘅車咧，你一定要小心啊！佢哋咧揸得好快㗎，砰一聲係咁樣去。有啲咧真係好討厭啊，好似黐住你架車個 pat pat 行嘅。咁佢真係意思話你好行得慢咯。但係呢度即係規定咗都係30米㗎嘛，係咪啊？你超速其實係佢問題。唔關我事啊嘛，我 keep 住我30米，咁我係好市民啊嘛，係咪？但係佢哋咧冇耐性啊，成日咁樣，尤其是夜晚添。阿 Nelson，你話有嗰個 driving license 啊，咁你哋即係揸車都要小心啲，尤其是夜晚啊，嗰啲 take away 嗰啲 driver 咧，哇！真係佢唔理你啊，噓聲咁去嘅。所以夜晚咧，我好少揸車嘅，因為夜晚又即係比較黑啦，咁樣即係。睇路都係咩咯？佢哋真係揸到好快㗎，所以咧喺呢度香港朋友嚟咧都揸車都要小心啲咯。咁仲有乜嘢我突然間又諗唔起有乜嘢即係想分享啦。咁我又諗到咧，我又可以再拍片啦。咁其實基本上都想解釋翻清楚。對唔住啊 Nelson， 可能我琴日講得唔清楚。咁有時我因為我冇稿啊，有時諗到就講，所以咧講嘢有時可能一嚿嚿嘅。咁你若果有問題都可以繼續即係大家都可以傾下嘅。冇所謂㗎。有時我講嘢未必一定啱㗎嘛，係咪？但係我講嘅嘢咧係全部都係實際咧，我知道同埋我身邊朋友咧，佢哋有嗰啲都係好似咁。我奶奶去英國人，佢都從來唔出國嘅，佢淨係得嗰個，佢仲冇揸車添，佢淨係揸住嗰個出世紙嘅啫。咁都 OK 嘅，咁其實真係冇所謂㗎。佢哋最緊要你有出世紙咯。咁佢又唔打工嘅，係咪？佢唔使返工咁，因為以前咧佢未退休嗰陣時有，但係可能以前要求冇咁犀利，係咪？好多越嚟越要求高。我記得咧，我十幾廿年前啦嚟嗰陣時咧，我哋結婚係2年嘅咋。2年結咗2年，你可以申請嗰個永居。永居之後咧，佢會俾一個身份證你嘅。以我所知咧，英國人喺呢度出世嘅咧，佢哋冇身份證嘅。咁即係變咗即
即係我哋永居就有咯。咁但係我以前就係2年加1年就可以入籍嘅。咁我入咗籍之後咧，唔一定要攞 passport 㗎。咁樣我入咗籍，我唱咗歌仔，我有個證書㗎嘛，係咪？咁但係多數都會係攞 passport 啦，係咪？我一嗱聲，我坐咗3年嗰個移民監啊，嗱聲一攞到之後，跟住去申請 passport，然後翻香港行一轉先啦，係咪？香港咁多嗰啲嘢食係咪？真係好懷念㗎嘛，嗰啲炸兩嗰啲。咁但係而家聽講好似就話要5+1，而家仲提議話可能十年添，越搞越長，即係越嚟越好似美國咁樣，嗰個時間會等得好耐咯。咁都好似咁樣做嘢咧，最初嚟講咧，揾嘢做都係比較困難啲咯。而家尤其是經濟添，我今日啱啱喺路上啦，聽新聞啦，講 Santander 係一間好出名嘅銀行啊嘛。咁但係佢就話要裁員喎，750人喎，即係已經經濟唔好啦。咁樣而家佢仲裁成咁多人，好多個嗰啲branch 咧都話即係 close 咗，即係冇 counter 用咯咁。個個都係好似以前咁樣。我哋以前咧每個地區咧都有，正如 HSBC 啦，我哋每個地區都有一個 HSBC，但係而家冇啦，全部執晒，只有 town 嗰度咧得一間嘅啫。即係佢哋成日都係精簡人手咁樣，咁變咗即係而家應該揾嘢做係比較困難啲咯。不過你哋咧都要即係有時好難啊，即係到地區到唔同咯。咁我好希望你哋咧都能夠係適應呢個英國嘅人啊、天氣啊。或者各樣咯，日日都要開開心心嚇。咁我咧今日都講多咗，好啦，咁我即係講到呢度先。咁我臨走都係請你哋留言啦，讚好啦，同埋咧訂閱我呢個頻道啊。咁訂閱咗之後咧，即刻有個啷啷嘅，咁你哋撳咗全部咧，咁以後我嘅片相咧，你哋都會收到通知嘅。咁最後都請你哋 share 我呢條片出去啊！咁咧都多謝你哋忍受我有時咧講嘢一嚿嚿，我會係努力去改善嘅。好啦，另外咧都請你哋訂閱我另外一個頻道啊，係一個講福音嘅同埋一啲詩歌嘅頻道。嗰條 link 咧我擺喺下低嘅。咁我希望你哋都能夠係訂閱啊，同埋即係留言俾我啊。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先啦，拜拜。